今日我就嚟到沙田，而家喺沙田正街，後邊呢就係巴士總站，由呢邊行過去啦。到啦，就係呢間啦，奇興茶餐廳。哦，哇，正啊！有蛋撻啊，最緊要係有脆皮啊，牛油皮啊，一定要食蛋撻。仲有好正嘅瑞士卷啊，蛋糕都係佢哋自家製嘅，幾吸引。食嘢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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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嘢食啊！蛋撻啊，俾你睇下先。知嘅，阿咪啦，因為嚟到唔等得，等咗咧就會凍咗唔好食嘅。啊，唔係喎，我都要等啊！爭咁啲嘢唔記得咗，你自己攞啊！陣間。唔係，食蛋撻啦。呢杯係茶酒。唔該，啱啱好，食住個點心再食飯。茶酒啊！正蛋撻。我見過有人講買國家，好食，好味係咪？但係唔食得多，因為佢學單糖就得唔多。嗯。我真係中意酥皮味多啲，嘿嘿。酥皮麻麻地。好吸引啊！佢啲糕點。哦，好脆啊！哦。對哦，有中國大陸的批主問，在哪裡有好吃的曲奇皮的蛋撻？有，就這裡。嗯。也就是沙田，這間不錯，喝個奶茶。茶頭配點心，我以前可以一次過食一打。一打咁勁？好笑啊！嗰時同事買，B 仔知你食啊，食2件啦，夠唔夠啊？2件先。咁你幾多件啊？你講啊，我咪包咯。跟住食唔到啊，食咁個，跟住真係整一打俾你。唔該，我俾2個碗仔我。2個碗仔。廈門炒米、廈門炒米粉。有酥皮啊？好，你嚟。斜斜地先。咁，有條件。香噴噴。廈門炒米，我哋仲有一個係嗌咗鹹牛肉三文治。係鹹牛肉雞蛋三文治。鹹牛雞蛋，我嚟咯。唔該，2個碗仔。唔該曬。哇！鹹牛肉三文治，哦，哎呀，唔記得叫佢漢底啊！唔緊要啦，呢啲漢底好食啊！一件㗎啦喎。好。好，等你啦，我要照隻碟先。好。今日有隻碟，總之唔使叫。佢呢個碟啊？唔緊要啦。買嗰時生嘅，哇！好正啊，係嘛？一定要睇杯茶酒。
正。好多我未食過。個味啊，係呢隻味。呢啲又係舊式嘅餐廳嚟㗎。呢度可以用支付寶同埋微信支付都得，我原來一百通現金，冇虧你卡，係啊。佢去到雞批嚟，佢所有蛋撻全日買5個送1個。我咪等間可以嗌多4個，叫問下姐姐，係咪啊？等我哋睇下食唔食到，食到咪嗌多2個咁。係咯，好似 OK 喎。主要係外賣自洗，冇嘢啦。啱啱睇到下個字。好食啊！我鹹埋喎，好食。人有肉。但我唔知鹹埋落去邊隻罐頭喎。我唔知邊隻喎。有一隻牌子唔好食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知。你知我講有隻味好奇怪㗎。係好怪㗎，但唔記得咗。係咪都係一定係罐頭㗎？但唔知即係等於胡蘿肉嗰啲，唔係丁嗰啲，係啊。都係長長小白椒先好食㗎嘛。所以鹹埋嗰出嚟咩好怪㗎，都咁。係啊，唔識形容。咩怪？最怪啦。都有食。唔該，嚟嚟。哦，廈門炒米咧就有啲茄膏咯，酸酸地，香甜啊嘛。分下啲蛋佬喎，分下啲蛋佬喎，咁我一嚿一注過，冇晒。好，炒米。呢個淡嗰啲，淡嗰啲人覺得，我覺得佢唔夠味。我就覺得 OK。你覺得 OK 啊？我覺得 OK。咦，佢真係炒唔勻喎。係咯，我嗰邊冇乜味。簡單就一餐。如果俾你再食多樣嘢，會做咩？多樣嘢。我真對個流心雞批有印象，唔知佢係咪再流心雞批咧？一係就菠蘿油，係嘛？雞批想食多啲，如果係你雞批同埋個包嘅話，嗰啲菠蘿油邊度咧食？邊度都有食雞批，但唔係菠蘿油。但雞批好似唔係。菠蘿油我太子嗰間我真係幾中意。哦。即係佢得酥皮嗰隻。酥皮蛋撻，咁咪嗰次已經食咗啦。我屋企附近燒味咧，跟住隔離嗰檔有個麵包鋪嘅，啲蛋撻好香噶嘛。佢都唔係成日入屋企。哦，係啊！買得勁快，一出咧啲婆婆賣晒啊！佢知道幾時出爐啊嘛。3蚊個，同埋我嗰邊大隻㗎。哦。佢又好食啊！好抵啊嘛！抵喎3蚊隻喎。係個深圳8蚊喎，我哋買嗰個。呢個都係。呢個都正常啊，正常價而家。
啱啱出爐啊！酥皮唔關我哋事，我哋唔食酥皮。不過深圳嗰個酥皮都好食。係啊，嗰個嗰個廣龍定乜鬼嘢嗰個，好似係叫廣龍。嗰間啦，總之。我覺得近排咧都見到幾暖心、幾窩心嘅嘢。啊？咁咧，你知個平台好乞人憎㗎嘛？嗰邊係咪？咁跟住成日都限制人哋流量啊嗰啲嘅。咁啊喺佢哋嗰邊有個博主，因為佢隻狗狗俾人哋害死咗，人為㗎。哎呀！咁去告佢啦，跟住然之後啦，嗰陣時佢已經要用譬如話張叉某咪張某乜咁嗰啲唔可以全名咩，因為告緊啫嘛。咁但係佢等於新聞報導咁，佢都限佢流咯。跟住然之後，其實佢好慘，佢喊晒㗎啦，個主人係咪？即係當自己仔女咁，你知好多。跟住然之後，嗰個終於繩之於法啦，告得入。好啦，咁可以開名啦。係。跟住佢封佢片咧，又係佢流落，唔俾佢告咯。哇！跟住咧，我話點解暖心嘅事情咧，就係、啲網民咧首推各大平台喺咁插抖音啊！我呢條片都掉翻抖音度，我唔理啊。跟住佢本身啲片未限流量之前，大約有幾千，限咗流量得幾十，跟住人哋首推到幾十萬咯。哇！係咪好亂啊？成件事哇！真係係啊！跟住每一個人嘅評論咧，都打嗰個人個名咯。佢哋嗰啲都幾堅嘅啲招。跟住然之後其實抖音封咗好多條片嘅，封唔晒。跟住啲人咧，啲大嘅細嘅，一人 post 即其實反而唔係話大啊，冇大 V 幫手喎，係喎細嘅。嗰啲細嘅博主咧，同埋嗰啲網民咧，自己手動咧，譬如有啲吉嘅 account 咧，全部係咁轉咗佢啲片咯。哦。跟住又喺其他平台全部狂播。哇！前面都要加埋抖音個字咯，跟住搞到抖音開始唔再限佢咯。哦，咁樣啊？哦。我都覺得幾乞人憎，欺善怕惡。係。即係做乜成日都要惹到大家唔開心咧？好蠢咯。係。佢當正自己係法定機構啊嘛，佢係有公司法定嘅公司啫，但係佢唔係法律效應嚟啊嘛。所以都幾麻煩喎。嗰個人好似話400幾個，好似先至有關注俾人減到400幾個關注咯。因為呢件事俾人掟翻上去咯，勁好笑啊！真係反炒啊！係咯，彈翻上去。阻唔住啊！係啊！我大佬一條生命嚟㗎嘛，雖然佢係動物，但佢條生命啊！一姐唔該，一姐唔該，我想問係咪雞批嚟㗎嗰個？有雞批有嘅。雞批幾多錢啊？12。要唔要兩份？好啊。仲係熱狗應該。好啦，要兩個啊。兩個。唔該。正。唔輸啦，甜嘅唔敢啊，唔受甜啊我。鹹濕仔唔受甜。雞批啊，唔該。張單喺後邊，嚟俾你影。好。唔該。係。正。咩？影咗呢個先。哦。我開咗先，雞咁樣。散啊，因為。好 ，thank you。哇！嗰個
嗰啲溶化咁咯。係啊，嗰個要攞筷子啊，因為散咗。頭嗰班嘢喺邊度過嚟？嗰邊咧，城門河嗰邊姓車㗎。一張好嘅，啲人哋想坐即係特登提人哋街邊聽到人哋傾偈啦，跟住搭訕。城門河嗰邊上車啊！街費10蚊。入邊就係咁嘅啲餡，類似忌廉雞肉咯。嗯，你咪當 KFC 入邊嗰個雞皇飯咯。係啊，但係佢係啊，但係焗咗入去咯。呢度行過去最近係好先康㗎。今年啊？係啊。呢個巴士就冇啊？啊冇啦，個大圍有嗰邊條公路啊嘛。咁點解唔搭地鐵咯？你咪搭咯，一啲又冇阻你。搭地鐵好似好啲啊！搭地鐵好大圍咯，大圍總站去咯。如果佢係搭唔同去城河啊！搭火車去大圍啊！最近搭的士，紅色法拉利。Michael 嗰字位。同大圍啊嘛，嗰邊啫。唔知佢會收心養性咧？因為我唔爆得喎，好啦，唔好爆啲嘢。總之我期盼攞炸彈啦我。哦，你真係我好啦，真係。我攞炸彈唔俾啊，白食啊諗住，佢俾我差唔多。啱嘛？專業攝影啊嘛。我影相啲人都認同㗎，都未試過啲人話影得唔得咯。多數都會問：你影到我咁靚嘅，冇我咁嘅咩？你咪開美顏？冇啊！你嗰部啊嘛。角度問題嚟㗎，跟住咧冇開係都要咧，我 zoom 到勁大啲毛孔 zoom 翻俾佢睇。得，睇到啦，冇美顏。我影相角度光暗好緊要。我開心啊！食呢啲小食咧，呢批咧，好開心啊！有翻以前嘅感覺。同埋嗰啲包糕點啊包啊都好賣得。呢啲鋪頭過多10年冇㗎啦。老細唔會做㗎啦。係呢間都好耐。好耐㗎啦，已經第2代啦，第3代一定唔做。攰啊！係做呢啲。你睇翻而家內陸嗰個程度都知啦。啲後生出嚟唔會諗住，即係一來佢哋難揾嘢啦，佢哋嗰個市場；二來就係讀完大學，好多讀完大學，佢第一個諗法就係上嚟抖音玩直播。因為點解咁多人俾嗰啲公司壓啫？係咪先？點會俾人綁約啫？一出嚟綁你幾年喎，大佬？幾年？即係譬如我當你18、9歲啦，當18歲啦，跟住之後，因為佢要簽約啊嘛，一綁4年。跟住每日係玩6個鐘，每日喎 ，every day 喎，幾年咁樣 ，no holiday 喎。哇！唔似得我哋呢度有嗰啲喎，佢哋個約係可以咁樣噶嘛，即係你知佢可以放假補翻俾嗰個小時，補翻俾公司啊，黐線！咦你5日喎，好啊，到時你6個鐘變12個鐘啦，哇！真係嚇死你啊！係啊，所以。咁跟住佢清楚嗱，你頭2個禮拜梗係好開心啦，又免費有好多衫着啦，以為嚟多個幾件，咪哎呀幫佢 set 頭，覺得自己係大明星啊，跟住可能短劇咪叫出2個 shot 嗰啲咧，有幾多個主角啊大佬係咪？你咪最多做個配角或者奸角或者個傻仔，以為上咗鏡。上鏡好簡單，你攞部手機開放上咁都上鏡，其實係嘅。我同你講，譬如我呢啲冇公司嗰啲，我個曝光率同埋我嗰個人氣仲多過一啲有公司。
我做乜要上嘅咩啫？係咪先？我求其開個 live 條片都講10幾萬睇嘅。咁你開完之後，你嗰個短劇，我睇到好多嗰啲短劇嗰啲咧，全部穿越劇，全部同一個劇本嚟嘅。一睇到厭咗，係厭咗啊！冇嘢睇，冇新意，抄嚟抄去揾 AI 咁嗰啲。係啊，跟住拍咯。跟住拍嘅時候，佢覺得有人幫 set 頭，有人就跟住就收到少少水咯，跟住就唔係好多，跟住就已經係咁。咁你諗下，咁你頭2個禮拜或者頭2個月覺得好喎，第一個月可能有1-2千，對佢嚟講好好㗎啦，啱啱出嚟。即係其實佢人工唔高，不過佢覺得幾開心喎，有人欣賞咁有錢收，坐喺度就得。佢哋以為，其實好多人以為咁。到後邊唔妥喎，去到4-5個月、半年，佢就知唔妥㗎啦。個個都係咁㗎，我接觸咗而家成咧70幾個啦已經。私下同我講，全部都係同我講唔得。個個揾我都係講緊佢哋開始心靈上面有創傷啊，有唔開心啊，覺得好灰啊，之前老過忙啊，一模一樣，全部都係，因為佢已經冇咗人生方向。佢一嚟佢冇經歷任何嘢，嗰幾年佢又唔做得其他，因為你已經花咗6個鐘喺度啦，連禮拜日你都要做喎。佢冇 day off 㗎嘛，佢呢個自僱嚟㗎嘛，就佢冇底薪嘅黐線。但係佢有約喎，你要陪嘅喎，如果你走焗住喎6個鐘喎。佢話咩又會提供咩資源，有咩資源咪提供個房俾你咯，個房咪就係會坐監咁咯入邊。困住咗啦。係咪？你咪見到係咪跟住咁樣咯？望住個直播，我覺得係咩意思啊？我咁樣行下街唔好，佢哋又唔得喎。一定要咁樣坐。係啊 ，exactly stay 喺 office 咯。咁我4年我 stay office 喎。即係嗰幾年。有啲咧就冇咁貪嗰時咧，簽3-4個鐘嗰啲就好啲。年半2年嗰啲，或者2年啦，好似2年起嘅，3-4個鐘都好啲。係，咁4個鐘喎。跟住佢譬如話雙放1日加埋第2日咪補翻變咗8個鐘，好黐線啊呢啲。跟住可能咧一開始咧公司炸地咪拆架跑車俾你嗰啲咧，即係1,200個鑽石啊，即係等於即係等於佢付出咗120蚊咁嘅。但係所謂120蚊，你記住喎，拆咗一半俾咗等，再提款嘅時候要攞100蚊。咁你嗰120蚊，1,200轉你120蚊，其實你冇錢㗎。冇㗎，係啊。因為你唔夠就一日提唔到。係咯。咁你嗰度我哋幾多撳下，跟住佢就話冇嘅。你一開始公司會揾人炸地拆俾你，覺得你等你勾位公司，因為過7日佢就可以鎖約啊嘛，個叫上面係啊。跟住令到佢哋就好多學生唔知做緊乜咯。跟住我望到幾好樣，好眉好貌，個個好似黐呆咁咯。慘喎。係啊，咪起碼我而家仲見緊啲直播都好啲，有啲仲講到嘢，但係其實好多都黐呆樣㗎，有時候即係咁樣咯，已經去到。係啊，即係你唔會見到好似我咁活躍㗎。當然因為我有信仰又唔同啦，係啦，正確嗰啲先係唔同㗎，錯嗰啲更加唔打黐線㗎嗰啲就係。所以慘咯，我覺得佢哋。而跟住見到個狀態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佢唔知做乜嘢啊，都有拗啊咁樣。同埋你發現一樣嘢嘅，做開直播嘅人，我唔計啊嚇，因為我個心唔係喺直播度賺錢。做開直播，佢期望喺直播做賺錢。佢本身就算有個 job，佢慢慢放棄咗個 job 嘅。當然想。因為佢想全力做呢樣嘢，但係佢忽略咗一樣嘢，嗰樣嘢根本唔係值得去賺錢。因為你冇呢個料。你點樣喺一個過10億人用嘅 app 入邊有你個名出到嚟咧？諗多咗啊！真係，即係呢啲咪就係嗰個平台嘅策略咯。即係等於你去 gamble 啫嘛。一開始俾你攞條友啫嘛，一樣啫嘛。係啊。咁呢個係佢哋嘅策略。咁但係佢又冇呃你嘅，係你自己貪心啫，又你想懶啫。咁但係呢個人係咁噶嘛，你一養慣咗，佢就唔願喐㗎嘛。咁你唔願喐，你就會出事㗎啦嘛。所以有時見到佢哋心裏邊好唔舒服㗎。
會覺得唉，大好青年咁就冇咗啦。譬如我哋識嘅朋友咁樣，咁啊冇咗7年8年嗰啲差唔多嘅，其實只不過佢哋少一半啫嘛。佢哋都坐4年啦，兩頭係啊，一樣咯。不過佢哋有冷氣咁解，有人 set 頭啫嘛，起碼病咗有藥食咯，即係唯一唔同咯，真係係嘛？叫做個環境好少少，但啊，佢哋唔使坐咁耐每日，佢可以出去行咯，可以翻屋企咯，即係可以見下屋企人咯。咁但係個生活冇嘅，其實你見到，因為你再出翻嚟，人哋公司問你，咁你而家都20幾歲啦，有啲咩工作經驗？冇做主播，你幾多人訂閱一幕？幾百人、1000幾人，人哋公司咬冇嘢，即係呢個人冇做嘢。跟住你有咩作品啊？直播啦，我睇發外。咁人哋點敢請你啊？即係因為對於公司嚟講，佢第一個觀感就係、即係你係一個唔主動、唔積極嘅人咯。你一個等飯食嘅人，咁公司請一個等飯食嘅做乜嘢啊？咁再加上個全球經濟氣候嚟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前路都幾茫茫嘅佢哋，淺路同埋前路都幾茫茫。反而對我嚟講，我唔會啊！我覺得我要出翻嚟做，我隨時都得㗎。即係我唔係 ready 好啊，我係唔介意嘅。即係你同我講，咁你可唔可以做外賣啊？我想做咪做咯，係咪？咁你可唔可以做咪多？點解唔做得啊？茶餐廳好攰嘅喎，攰咪攰咯，有咩唔攰啊，大佬？我揸住部機，你估唔攰啊？10幾個鐘，你試下啦，揸住部機，揸鑊炒，你仲可以坐低跟住走去後巷食支煙嗰啲係嘛？跟住喺度睇下報紙同睇鹹書，有啲人喺度。我唔知抖出唔出得我呢句嘢，不過我唔理佢，我都放棄佢啦，我都已經，因為我唔係型你啊嘛。咁但係你調翻轉你諗喎，喺呢種，我拉近啲先，反正我識。即係喺呢一個情況底下，你問我，咁你可唔可以做啲 office 啊？得㗎，我都係 office 裏面出身㗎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做翻 design 又得，我好多飯可以做，我做咗咁多行業，幾廿個，我真係做咗幾廿個行業啊！哇係喎，我一份主職，跟住我連續幾個 part time 嘅喎，以前係我好搏殺嘅，你見我做嘢知我好搏嘅。但係佢哋唔係啊，佢哋頭嗰緊要幾，你知唔知18至到24歲、25歲嗰段期間用嚟做咩？你都蝕咗㗎，你冇做到，正都係，正好彩同我相識，交朋友。哦。嗰段期間係最好係去旅行去社交，你要識啲無論達官貴人又好，有能力嘅人又好，佢可以俾到人生閲歷你好，唔好嗰啲老吹派。即係你唔好揾我呢啲 KOL 廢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廢。即係如果單純 KOL 咪廢咯。如果淨係識喺網上去吹嗰啲廢，佢係真係佢唔使喺網上邊，佢都係實際嘅能力嘅嗰啲，你要揾下佢傾偈，要聽佢講嘢。唔係啊，我知啊，阿叔我知啊，咁串嘴嗰啲，即係你要係能聽，因為你嗰段期間你吸到幾多係你自己將來30歲打後你嘅本錢。你嘅人30歲打後係你嘅人物關係。係你仲有同埋最有幹勁嘅時候，你18至到25歲係你最好識人同埋鍛鍊你身體嘅時候。係啊，跟住到你30歲開始，你就用你健康、用你智慧、用你人物關係做你嘅生意。我話俾你聽，你40歲係打後開始做，唔係唔得，好吃力。體力開始唔同咗啦，係咪？啲人覺得。而家出嚟做唯一好處就叫假象式老實咯。覺得會OK 啊，佢都有咁嘅年紀咁啊，有啲咁嘅經驗，但係假象嚟嘅，好快睇穿嘅。你30歲一出嚟，你可以失敗得起啊嘛，40歲出嚟你失敗得唔起啊嘛，差好遠噶啦。所以我真係唔建議大量人無啦啦上網去做主播，其實幾 stupid。呢個風氣點嚟嘅咧？我真係想知，我都唔明。好多時候我話俾你，當多人做主播嘅時候，其實係唔會更精彩啲節目，只會翻炒再抄咯，再改少少再抄咯。反而人少嘅時候，你覺得以前啲節目好睇嘅。哦。點解啊？因為啲人成日都以為有競爭先好，唔一定嘅，唔關事嘅，人係一定難嘅。你有冇競爭都一樣。當人少嘅時候，我哋要仲有時間啊！
有你有幾耐坐？大半個鐘都得嘅。咁我哋傾下偈先。即係譬如，如果你人少嘅時候，因為你唔使花時間同人哋鬥，一班真係有心做嘅人，佢會投放好多精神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。當你為咗鬥，你為咗盈利嘅時候，你就為咗出品快而放棄咗個 quality，啱唔啱啊？譬如你教琴。我唔係讀書，但係我唔使同人競爭，我可以教我中意嘅嘢，因為揀嘅選擇唔多。而家因為多咗唔同，都係做教琴嘅時候，你要諗我有啲咩同佢哋唔同，變咗無啦啦，我咪可以搞啲花神嘅嘢出嚟。咁你嘅專業就會冇咗咯，變咗。你嘅強項會被削弱咗，而走去遷就個市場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差勁嘅一個做法。呢個其實就係佢哋嘅叫做好卷咯，內卷內耗咯。其實呢個風氣唔好嘅，你諗下，即係譬如呢啲老式茶餐廳，佢從來都冇出新嘢，佢從來都冇同人哋鬥，佢咪就係最基本嘅老種宗傳落嚟嘅嘢，一代一代咁樣，佢將啲佢覺得佢啲特色啊、好食嘅嘢，咪俾街坊食咯，佢咪自己做咯，咁唔想同你鬥人哋話，喂，我哋有新嘅芝麻口味，我唔會同你搞呢味嘢咯。你新芝麻口味係你可以攞到一波客，哇排晒隊排成個鐘喎，玩幾耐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個鋪頭執跟住話，間嘢唔見咗，唔係好好生意啊，就係咁嚟啫嘛。所以如果你真係一個社會、一個城市、一個地方，你真係想經濟好咧，唔係搞新意吸引人嘅，亦都唔係淨係嚟去玩復古，因為復古都係新意嚟嘅。咩叫復古都係新意咧？就係搞啲新嘢咯。翻轉頭嘅新嘢，即係對而家未見過人新嘢咯。哦，其實唔 work 㗎。要搞咩咧？尊重歷史，尊重文化，即係等於一個小朋友，佢點樣可以喺地上活得長久，得到更幸福嘅人生咧？尊重長輩啊，學識呢樣嘢就得㗎，係咪？講到明㗎嘛，係嘛？當孝順父母。咁啊！你令到喺佢俾你嘅日子可以得以長久噶嘛？我哋好清晰嘅呢啲，所以尊重歷史、尊重文化係每一個行業最基本嘅嘢。知唔知日本製鐵點解會出事啊？我要鬥平偷工減料咯，咪出事嘅咩？咪之前唔記得上年定前年咪出咗事噶嘛？好，其實嗰邊以前不嬲都係好嚴格噶嘛啲 quality，後來一個係鐵啦。一個人唔知乜鬼食品啦，2次嘅我記得，近期嘅咋都係，就係因為發覺唔妥，不如我哋賺大錢，就係呢啲咯。其實冧就喺呢度冧，因為你做一次，人哋唔會覺得係你間公司有問題，人哋一推到國家層面，佢間國家開始唔掂嘞喎，係咪？你會咁諗嘢噶嘛？你會唔會覺得嗰間國資啫，個別案例你唔會噶嘛？你梗係咁講啦。日本嗰邊梗係咁講啦，講得好聽，但係呢個咪就係監控嘅問題咯。喂，你國家廢柴嚟㗎，監管唔到啲製鐵問題㗎。點解日本會出啲咁嘅嘢㗎？唔知你政府不同咯。一個城市一個公司出咗事，即係你個政府廢柴咯。咁所以呢個咪證明咗日本政府當局做得唔好咯，係咪先？所以冇㗎，你千絲萬縷能嘅。所以當好多小朋友一齊去玩主播，即係話嗰邊嘅經濟同埋文化出咗問題，等同一個平台話俾你聽，我唔可以講酒，要講百家人，我唔可以講點煙，我要講點蚊香，係咪？點解咧？我真係唔明。唔可以講警察，要講無字叔叔，咩料咧？你唔會明㗎。喂，呢啲中文字唔好咩？有乜問題啊？警察而家唔出得鏡咩？警察係咪有乜問題啫？你係咪詆毀佢啊？係咪侮辱佢啊？係咪佢個名會令佢覺得佢影衰你啊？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好奇怪噶嘛。咩帽子啫？佢咪賣帽㗎而家，係咪？同埋警察定戴帽嘅咩？啱唔啱先？係好搞笑咁呢樣嘢。咁所以你問我就會覺得，你俾翻個中文我啦。我哋中國人嘅中文係好靚，唔好搞咁多嘢，即係同埋平台。喂，我唔使你封殺，你睇啊，重複嘅穿越劇 cut 晒佢啦。啲穿越劇其實害死好多年輕人，我都講過。係。你呢頭穿越，嗰頭話俾你，即係你講啲穿越劇，你尋日都話一死咗就重生㗎啦。重咩生啫？人生得一次冇 take two 㗎嘛。
咁個個小朋友一睇唔開就話我今世唔得唔緊要，我一死咗就會有同佢黐線啦！你又想我害死佢呢啲？所以我極度唔贊同。我不如開個奶，我呢個唔食嘢嘅。我開一集專門講呢啲嘢啦，係啦，開一集專門錄低講呢啲嘢啦，分兩邊版本咧，一個講普通話，一個講廣東話。我覺得呢個都幾好聽嘅，呢啲應該都你哋應該會中意聽。係啊，中意嘅留言區話俾我聽，跟住我就下次就專門講一集呢一啲類。其實我講呢啲係好聽啲嘅，因為我係中意分析嘢啊嘛。好。咁啊，我都幾百搭㗎，但係唔係萬能插數 ，OK？有其他意思嘅，OK？哎呀，好啦，咁啊，今集講住咁多先啦，中意咧記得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係嘛？唔中意嘅就記得拉黑我啦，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